喂，睇下呢個，睇呢個。係啊，唔使咁驚訝喎，呢個真係鄧尚文嚟噶。都知你好耐冇見佢噶啦，歸為05年最上鏡小姐，33歲嘅鄧尚文已經冇撈大台5年噶啦。10年嫁咗俾老外男友，家陣做全職媽咪。有讀者就爆相，日前撞到佢同疑似奶奶嘅外籍女士，朝早9點幾喺將軍澳嘅母嬰健康院復診啊，即係就嚟第3度做媽咪啦。鄧尚文又做媽咪啦，佢咁高興嘅事都係由當事人自己講啦。依家7個幾月，個仔仔希望係順產咯。咁你阿爸鄧英敏咪好開心？我梗係開心啦。咁再加埋咧，出年年頭出世嘅呢條傾咧，咁即係話手上有3條傾，哇！無論你玩3公又好，13張又好，都殺晒噶啦。哇，咁真係要認住呢個木頭啦！生仔冇難度，為求秘方揾鄧尚文啦。阿尚文咧本身咧就運動健將嚟嘅，所以咧就算係馱住個 B 30個禮拜都好，見佢行路咧都行得幾好，即係唔會話左搖右擺啊咁。咁不過望落去個肚型咧就比較大啲，咁啊可能係個巨 B 啦。至於佢仲會唔會追到個女呢？哇！呢樣嘢真係要問下佢啦。我哋問過大肚婆啦，佢話未諗住啊，不過同老公都中意大家庭。問到有冇興趣復出拍劇，就話之前有接拍 MC job 或者做啲同小朋友有關嘅活動，大住肚就唔會做嘢住啦。